大家好，星期二得到，今日系二零二三年十二月廿六号，嗱，今日系博圣地咁啊拆礼物日，咁啊严格嚟讲有礼物先有得拆噶，系咪？嗱，我哋呢，呢一节想补送翻一份圣诞礼物俾大家，嗱，好啦，乜嘢圣诞礼物呢？一路以嚟我哋呢都系绝对话俾大家知，香港嘅真实情况系好淡嘅，好啦。 咁啊！呢一節咧真係叫送大禮嗱，我哋咧同一同大家做一節咧二零二四年香港嘅展望。嗱，究竟香港最壞嘅情況會去到點樣咧？嗱，呢個咧我覺得好值錢，因為咧依一集啊，可能啊係價值幾百萬，甚至乎係幾千萬嘅送俾大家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咁啊同大家咧講講嚟緊樓市、股市嚇成個經濟最差嘅情況。 会去到发生啲咩事呢？咁样？嗱，当然啦，有人预测四万点，嗱，四万点一定到嘅，道琼斯，甚至乎日股都有机会四万点，嗱，因为咧嚟紧美国啊，有机会咧系因为通胀回落受到控制，而美国嘅经济咧因为向好咧，啲人加大投资，因为。 哦，美國現經濟好落，好唔好啦？咁啊，風險為立增加，我咪要買股票咯。買咩股票啊？梗係買美國股票啦，唔買買唔通買中國股票咩？係咪？鐵達尼號你會唔會真係買啊？哎，而家沉緊啊，平嗰啲船係嘛？本來十萬蚊張船嗰啲頭等艙，而家五百蚊即係買唔買啊？哎呀，買兩張啦，你麻煩你係嘛？黐撚線啦。嗱、啊、好啦，一個會沉落海底嘅嘢咧，無論幾多錢都係貴，係嘛？一樣嘢會升嘅，幾多錢都係平。 大家明唔明白？有买贵冇买错就系、是、美股。好啦，咁港股呢，就有买错就冇买平吓、啊，你只有买错啫，冇买平嘅，平冇用嘅。呢、這个世界呢大把地方平，系咪啊？你去蒙古五百万买个草原啊，香港只系买一房啫，系咪啊？蒙古唔单止五百万草原，你如果再过啲去哈萨克啊，五百万唔单止有有两个草原，仲送十只牛二十只羊俾你添。 系咪啊？有咩用啊？冇用噶。拉登个豪宅有成一万四千尺，五十万港币啫嘛是是，系咪？咁你点解唔卖咗香港层楼，即系拉登嗰个豪宅住咧？巴基斯坦啫嘛，系咪？问题就系地方唔得啊嘛。你及唔及得去巴基斯坦住咧？我想问下，系咪？阿富汗嘅坎大厦，你及唔及得喺度买楼咧？吓？嗰度几十万有座大别墅噶啦，你及唔及得买咧？係咪？好啦。 我想話俾大家知，我哋嘅展望嗱，今年啊，我哋首先講下股市先嗱，因為咧好多人係買股票嘅，咁我哋咧同大家講下股市嗱、呃，香港股市咧而家咧就約滿係一萬六千三百點左右嗱，但係大家記唔記得星期五啊，上面一個一格一個新聞嘅辦辦事處係嘛，定係新聞處，竟然發布一個通知。 就可以咧將騰訊咧對咗十幾個 percent 跌四十幾蚊一日係嘛？騰訊而家咧有二百七十蚊左右，咁好啦。喂，其實共產黨有能力令佢一日跌四十蚊，咁一年啊跌百零蚊跌咗一半有乜出奇啊？騰訊咬一半啦，好唔好啊？跌到一百三十幾，大家覺得會唔會係冇可能呢？唔係冇可能嘅，係大有可能嘅，因為嚟緊監管打壓咧係隨之而來。 香港嘅科網股大部分要跌一半以上，乜嘢網易啊、阿里巴巴啊、美團啊呢啲係嘛？甚至乎可能跌唔止一半啊！美團幾多錢啊？其實咧，最近一年唔止跌咗一半噶啦，好多創新低。一隻李寧啊，跌咗七成，一半算係乜嘢咧？如果依扎國企股跌一半，恒生指數係咪要跌幾千點啊？係咪？好啦，呢啲唔係國企啊，唔係全部國企啊，民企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咧睇港交所先。 港交所而家嘅業績，而家嘅集資額其實咧係有史以來最差嘅，依二十年內最低。好啦，我哋揾唔到二十年圖，我哋只能夠揾十五年圖，揾翻二零一誒依依個係二零零九年、二零零八零九年嘅圖，最低當時係一百蚊以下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港交所都有兩百幾蚊、二百五十蚊到，喂跌咗一百蚊得唔得？梗係得啦。 系咪？因為佢喺一二一三一四咧，都係喺一百五十蚊上上下下徘徊嘅。喂，咁佢而家嘅集資額竟然連當時嘅一半都冇，咁佢嘅股價跌翻落一百蚊有咩問題？有咩出奇呢？我想問下，係一啲都唔出奇嘅喎，係咪啊？港交所又要靠幾百點。好啦，頭先所講嘅騰訊、美團、阿里巴巴、網易啊，跟住京東啊，依扎嘢全部咧。 突咬腰嘅话，全部咬半腰枕嘅话咧，恒生指数粗略估计嗰度扣翻四千点到啦吓。好啦，咁啊扣翻呢啲咁嘅蓝筹系嘛，再加埋港交所，应该系扣翻千零点到啦。好啦，咁啊冇咗五千点咯，咁啊得翻万一点。咁啊跟住咧，而家我哋见到地产股、地产冧、地产股，使唔使跟住跌啦？ 银行使唔使跟住跌啊？地产冧银行唔冧啊？银行唔死啊？东亚银行嚟紧香港未冧啊？上面已经冧咗先啊！第一间执笠嘅银行可能就系东亚银行咯，系咪啊？好啦，咁啊呢扎地产股，呢扎香港嘅银行股、金融股，如果全面下跌嘅话呢，当然而家嘅比重低跌，影响唔到好多。我估计跌千五至二千点度啦。 行山匯豐渣打，跟住就中銀香港係嘛？跟住各大嘅呢啲銀行股全部跌跌落去，唔好跌一半啦、啊，跌唔到一半嘅係嘛？跌三成好未啊？咁啊計估計呢，粗略係二千千五至二千點嗱，我哋當千五點保守啲，即係得翻一萬點。好啦，如果嚟緊嘅再多啲國企爆煲係嘛？咁啊嗰啲咩平安保險啊、中國人壽呢啲再跌落嚟嘅話， 係嘛？加埋其他啲股仔跌埋落去，扣多兩千點，恒生指數就係得翻八千嘅啫。這個、呢個咧其實有多冇少添啊！如果咁樣跌法，可能咧八千點都冇。好啦，我哋想同大家咧，股市就係話俾大家聽，有機會最低啊，最壞嘅情況下可能得翻八千點。咁樓市啊點睇咧？啊樓市咧好大鑊，因為而家佢係高位啊。嚟緊高位回落嘅話咧，其實好大機會出現一個咧係。 超跌，因为大家知道啦，嚟紧个市一定会急速跌嘅，原因系乜嘢呢？因为之前嗰种滞后嘅情况呢，喺呢几个月反映晒，而上面嗰种爆煲系加速嘅。大家知道呢，初初跌嘅时候呢，个幅度冇咁大，越跌就越急，越嚟就越深。初初个股市呢，可能跌一千点。 係嘛？哦，到到嚟緊嘅時候就一日跌千五二千點，個比例一兩萬點跌一千點咪五個 percent，一千一萬點咧跌一千點就十個 percent 大家明唔明白啊？咁所以呢，樓市嚟緊呢，我哋覺得會加速咁一跌。仲有大量嘅香港人移民加上上呢個深圳住，或者搬翻深圳住，亦都有機會將香港同深圳樓價拉近，甚至乎係接位。好啦，咁所以呢，高位就去買咗樓嗰啲人呢。 可能嚟緊啊，有機會係要跌八成，因為而家好多高位買樓已經係跌咗一半噶啦。例如三萬幾蚊尺嗰啲，而家得翻萬幾蚊，係嘛？咁佢再跌落嚟，有咩出奇呢？原因就係嚟緊供过于求啦。嗱，因為咧，乜嘢叫剛需呢？而家香港冇咗剛需而家反而呢，有剛性嘅供應，就係、是、深圳。嗱，深圳有大量嘅物業呢係供應俾香港人，而呢批物業呢，我真係可以話俾大家知。 嚟紧系会冲击晒香港嘅市场嗱，因为而家深圳楼都跌得咁好紧要，深圳人冇钱啦，点算啊？同、啊、我哋一样，搬上啲惠州十五万一层楼，就大家知唔知道啊？十五万已经可以买到楼啦，跌到得翻三千平方米，三千蚊一平方米，即系三百蚊尺系嘛？买佢六百尺单位十八万，买佢五百尺单位十五万啫。呢个系真实嘅喺惠州啫，系咪？大家歪个头，十五万就可以买层楼啦。咁我深圳嗰啲楼？ 三百万跌到百五萬都係貴啊！我十五萬買到咯、啊，十分一價錢啫喎。咁我仲住喺深圳做乜嘢啊？我咪搬啦、啊，我咪搬到惠州住咯，係咪？好啦，深圳騰空咗啲樓出嚟，咪租俾香港人咯，平啲啦，係咪？八千啊，誒、哎、六千，六千啊，四千，四千啊，三千啦、啊，兩千、啊、我頂唔順嘅啦，三千好冇啊？好，咁啲樓價係咪大幅下跌啊？嗱，當深圳嘅樓價大幅下跌，租金大幅減嘅時候。 你覺得有冇人同你萬八蚊租 Yahoo West 啦？九千蚊就差唔多。如果 Yahoo West 由萬八蚊跌到落九千蚊租，嗰啲價錢唔使跌啦，係咪？企住一萬蚊尺，梗係唔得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大家已經知道個危險性啦，係咪？嗱，呢個唔係危言聳聽嘅，因為咧，我哋咧係根據事實咧係作出判斷。嗱，點解我哋話要誒根據事實作出判斷咧？因為啊～ 而家香港嘅情況啦，大家其實知道嘅，個個都知道壞係幾差噶啦。問題呢，好多人都唔肯將呢個真相講出嚟，就係、是、你嗰個替代品。嗱，因為大家知道啦，樣樣嘢唔好嘅時候，成有替代品噶嘛。而家嘅香港替代品就係深圳。喺深圳出現香港嘅替代品嘅情況下呢。嗱咁啊，大家心照啦，係咪先？喂！ 既然我深圳有代替品嘅，你香港係咪要譬如萬八蚊租一間屋，或者兩萬蚊租一間屋，我上面三分一價錢我有代替品，我點解我唔上上面住呢？係咪？

香港香港七五九唔計啦，日本成啲嘢全部都深圳嘢，全部都大陸嘢，淘寶貨。喂，大陸平過你咁多，咁我使乜同你買啫？唔使同你買係咪先啊是是？喂，香港而家上大陸咁方便，一住喺深圳買晒翻落嚟，有啲仲可以集運係咪啊？哦，我大件嘅嘢咪集運一次過寄一堆翻嚟咯，淘寶又平係嘛？根本就唔使同你買，街都唔使出嚟，係嘛？慳翻啲車錢啊，係嘛？連行街嘅時間都冇。喂，上深圳住，喂，樓下可能就有大商場啦，價錢又平。 咁我點解唔喺嗰度住咧？係咪？可能係住法灣大啲，係朝頭早上早少少起身咯，咪喺車度瞓咯，冇辦法，馬死落地下啊嘛，係咪？嗱，所以咧樓價尤其是高位買嗰啲，有機會由高位跌落嚟跌八成。嗱，而家好多跌咗一半。好啦，咁嚟緊啲發展商點算咧？好多發展商唔掂，我諗啊，除咗李嘉誠之外。 個個發展商都唔掂，因為呢幾年高價投地嘅有，啲貨出唔到嘅有，係嘛？就算唔係都好啦。當樓市啊超跌嘅時候呢，佢哋無論幾錢買翻嚟都要損手，係咪？高位梗係死貨啦，就算低位都唔係好賺嘅啫。所以呢，嚟緊會有大量嘅發展商唔掂，唯一嗰個掂嘅就係有海好多海外資產嘅李嘉誠嗱，佢呢就應該係最掂嗰、那個，係嘛？咁當個個都唔掂嘅時候，大家諗下啦，喂，當年日本啊～ 系嘛？嗰啲銀行間間都要合併，幾間合一間，系嘛？投出投資咗嗰啲股票嘅都係化為烏有，係咪？咁啊，嗰啲係冇晒咁解咯。咁所以咧嚟緊最壞嘅情況下，真係恒指可能跌到得翻八千點。咁啊，呢個樓市咧，可能比高位跌咗八成。 啊，咁啊，而大部分嘅发展商都唔掂啦，呢个系我哋嘅估计，甚至乎嗰啲大孖散、嗰啲炒楼、嗰啲好犀利嗰啲嚟紧啊，可能全部会成为资不抵债嘅负资产，可能会有好多大家听开耳熟能详嘅资深投资者大炒家系破产收场，嗱，因为呢个落好大，我要提早话俾大家知，呢一节真系送大礼，希望大家扶稳，万六点仲有一半赚啊，而家大把位估啊，系嘛？ 好咁啊！呢一節送大禮，到時一年之後 review 好唔好啊？因為我哋呢覺得我哋係經得起考驗嘅。你聽翻我哋咁多年節目，冇點錯你嘅。一九年十月就叫大家賣自住樓啦。呢節時間講住咁多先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嘅六部曲。我哋誠意邀請經濟許可嘅朋友訂月披場，大家亦都可以用免費模式支持我哋，幫我哋咧欣賞多啲廣告。嗱，香港嘅朋友嚇，你哋如果害怕行蹤呢？被 揾到嘅唔緊要，栽我哋嘅 V P N，咁你保障你嘅行蹤一定冇人可以揾得到。咁啊，海外朋友啦，記住啦，披財就幫靠你哋幫幫手啦，好嘛，撐住，拜拜。大家好啊，嗱，我哋咧早前咧我哋有介紹過，大家用 V P N。嗱，今日最近咧呢個 s h a c k s h a o k 嘅 V P N 咧就聯絡我哋本台，佢哋咧就贊助本台。嗱，如果閣下咧嘅 P I A 系到期嘅話咧，就可以選擇咧就轉到呢個 s h a c k s h a o k 嘅 V P N。 嗱，新新聽眾如果有需要啊，亦都可以購買呢個 Shark 嘅 sh VPN 贊助我哋，連結咧我哋放咗喺下低。其實咧總共有呢個六大優點啊，咁啊可以咧大家認識一下呢個 Shark 嘅 sh。好啦，首先你係咪會關心喺網絡上啊保持私隱同埋安全呢？嗱，咁樣我哋咧就會向你介紹一款優秀嘅虛擬私人網絡服務供應商，叫 Shark 嘅 sh 誒 VPN。嗱，咁啊串翻啲 SURF。 S.H.A.R.K. 嗱，佢咧我呢幾日咧我都開始使用，咁啊速度其實誒十分之快嘅。好啦，第二，Shark sh 通過加密你嘅互聯網連接，確保你個人信息同埋數據得到最高程度嘅保護。唔理你喺用呢個公共嘅 WiFi 定係瀏覽敏感資料，Shark sh 都係你強大嘅盾牌。好啦，第三點，Shark sh 擁有幾百個伺服器嘅地點。 等你可以享受到咧更加快嘅連接速度，同時瀏覽全球各地嘅內容，無論你喺邊度。第四優點啊，Shazza 承諾唔會記錄你嘅瀏覽活動，確保你嘅私隱完全受到尊重，能夠讓你啊自由自在地探索呢個互聯網。第五啊，唔理你係用呢個 Windows 啊、呢個 Mac 機、Android 定係 iOS，Shazza 都能夠喺各種設備上為你提供保護，確保你嘅私隱同埋安全。 嗱，第六啦，海外用户可以用 s h u t Shut v p n 咧，就睇 ViuTV 節目。嗱，因為大家知道啦，好多節目喺佢有指定地區，譬如有啲地方台灣睇唔到嘅，有啲地方歐盟睇唔到台灣嘅網站嘅，但係你一個 VPN 就可以搞掂晒啦。總體嚟講，佢係一個簡單嘅、強大而且可靠嘅選擇。等你喺呢個數碼世界嚇自由瀏覽，咁啊亦都唔使擔心私隱同埋安全問題。咁啊，而家就試下啦。